睇下你中意畫隻蕉幾大啊嚇，大細咪大隻啲嘅咪大支筆，細隻啲咪細支筆啦嚇。咁啊咁多堂冇見，記唔記得點溝三色雪糕？記得你都唔使點睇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咩色啊？嗱，咁你使乜抄？所以啲同學成日抄，唔使抄嘅，靠個腦記乜？你唔記耐唔記好大鑊㗎啦！我有個朋友個外母，開始啲老人痴呆，咪笑佢話嚇。咁入醫院，咁個女嗰日醫生話你出院㗎喎咁。姑娘同佢講個女嚟湊佢出院，個姑娘同佢講：你執齊阿媽啲嘢喎，唔好留低喎，留低分分鐘翻轉頭揾唔翻嘅喎。咁個女話：好啊，我執齊㗎啦。你走得㗎啦。屌佢阿媽點講咧？佢阿媽對住個護士對住個女講：呢間酒店啲服務都唔錯喎，啲房幾舒服啊！而家係住咗私家房喎。係啊，即係話俾老人開始失憶啊、痴呆，即係唔係笑話啊，係悲劇嚟嘅。好啦，嗱咁打一支筆咧嚇，三色雪糕一拖咁有隻喺度啦，係嘛？咁你中意深色啲啊？譬如呢度呢個咩嚟㗎？胭脂嚟㗎。如果你覺得個胭脂唔夠深咧，珠標柱紅。咁咧最好溝勻啲顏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一笪笪。咁你譬如中意嗰隻小紅椒，再深色啲可以點啲墨嘅。其實胭脂入邊都已經有啲深咗色嘅。咁你譬如而家呢個唔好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睇到入邊啲顏色係未溝勻嘅，好容易一開落去咧就中招嘅。咁所以都要關一關眼。咁呢個咧就會深色過嗰隻嘅咯喎嚇。譬如呢度再整一隻，見到話係咪深咗色啊？咁你唔使一定咧，唔使一碌杉咁啊嚇，咁都得嘅，睇你中意點啦嚇。好啦，咁唔做啦，呢個部分係做完。其實呢啲你哋畫過好多次㗎啦嚇，唔知你哋有冇記憶？有冇翻？有冇翻去練啦？你唔練就又係成日嚟都係。唔係點解成日要見你咧？有道理㗎嘛。一轉身咁你中意用直情用黑色都得㗎，你中意用少少綠色或者溝黑色都得。哇！唔似啊！咁一個啦嚇。去咗邊度旅行？咁咪好啦嚇，咁咪得啦嚇，冇所謂。我畫甲蟲啊，甲蟲點畫啊？你直又得，咁啊直啦係嘛？咁啊冇彎啊，咁都得嘅嚇。咁你中意睇直定彎啊嚇？咁啊，譬如我要彎少少嘅，好啊。咁啊寫個 D 字啦係嘛？手定啲就得㗎喎。得，好啊。咁我冇話俾你，呢度有條線嘅，嗰個三角仔㗎嘛係嘛？呢個咧，啲同學問係咩？因為黑色咧，黑到令嗰陣時會反光㗎嚇。即係個頭嗰點反光。前邊個身嗰個頭位畫呢啲真係揾呢支筆畫好多喎。咁啊，兩隻眼。係啊，拎到死下。唔係啊，嗰個唔係班長嚟㗎。
呢個後邊嗰個先係班長。見到嘛？咁就走一隻出嚟啦嚇。班長唔可以辭職㗎，冇得辭職。永遠班長。你辭職就劉師兄頂上。鄧師傅就而家劉師幾個禮拜？冇啊。為人民服務，好偉大。係啊，好偉大。前面啲咩頭啊，老師？為人民服務。就喺度。有冇人有紫色啊？劉師兄應該有喎。我唔記得識翻嚟啊，上今日。唔係阿邊個講阿鄧琪做嘅？我呢一隻冇試食，你呢盒冇啊？冇。我帶咗盒細色嚟。啲咁就得㗎。撳出，你大力啲佢，因為我驚一飆啊！街咗。應該係。跟住話擠啲色出嚟，咁咧，少少，要快啲喎嚇。七彩啊！呢隻。咁啊有唔同嘅顏色啦。你畫到咁立體啊嘛！嚇，老師，請喎。呢隻係咪一樣啊？梗唔係啦，呢隻全側面咁仔嘛，呢隻係正上面望啊嘛，好啦，請喎。但係呢個都係一個重點。請喎，一樣請喎。哦，都又派嚟啦！又派啊！哇，好晒晚喎！喂，睇下呢度。哇，正啊！唔係最衰啲燈光唔靚，呢啲光管係啊，天藍啊，天藍啊！唔係啊，呢架機好靈敏，係啊，連啲光管嗰啲斬都出埋。係個色溫唔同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通常嗱你唔嚟，我當你嚟咗噶啦嚇，我唔會數人噶。啊！隻小強好可愛喎。畫長啲就變咗小強。哎，老師，小強唔好畫，叫你哋唔好畫咁長。要畫隻人人都驚有個圈仔咁。反光，黑到令咧，原來反光，緊有個光位。咁啊好啦，咁啊黃色珠標，呢個係柱紅啦。柱紅。柱紅珠標。啊，咁再加少少胭脂係啦，胭脂喺度啊。墨。少少墨。咁咧，基本上咧，嗰隻辣椒咧就會有幾隻色出嚟嘅。打斜支筆。哦。見到嘛？一辣就係啦。哦，一畫就飛落。咁你可以一隻搭一隻嘅嚇，譬如呢隻咁喺度，咪咯。驚唔驚化啊？唔化㗎啦。唔化。我哋咁嘅年紀唔會化㗎。唔多化。唔多化。唔多化。咁你中意黑色畫嗰條焦頭嗰個又得，你用綠又得嚇，隨你啊，冇乜所謂。綠啊，新鮮啲。咁啊，隨你。誒嘅嗰辣椒5顏6色嘅喎，綠啊、黃啊、紅啊。你可以畫隻綠色辣椒，或者青椒落。咁你睇到隻辣椒咧有。你淨係畫嗰條釘啊，畫到老師咪樣啊，你都要畫單10零幅先畫到啊！而家咧功嚟㗎嘛呢啲。我哋畫落去咧，嗰個釘咧死死彈性嘅嚇，冇彈性嘅，即係新鮮嘅。嗱，唔係我哋嗰啲係隔咗幾嘢嘅。由頭到尾都係咁粗啊，畫出。嚇。個 D 字啦係嘛 ？D 嘅。好容易啦。咁就前邊一橛啦嚇，呢度係頭，呢個係個身嚟嘅基本上。反光位。呢個嗰個中間個翼位嚟嘅。咁啊填埋去。喂，老師啊，我建議你下次分開2張畫紙喎。
咩方向嚟啫？咁我哋抽獎有兩個獎品啊嘛。你畫埋一張唔通我劏開佢？咁堂堂有獎有抽獎啊梗係有啦，有抽獎噶嘛。嗱，兩隻眼，觸鬚，前腳。呢支畫腳喎，呢支又有。後腳呢只嗰邊嘅後腳嚇，我哋叫後腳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喺度。啊，呢個可以唔使畫，咁呢個咧你可以咁樣畫，畫多個然後喺度啦。呢邊畫多個，畫完啦。畫完之後，使下支筆，咁啊揾啲黃色，染一染佢，洗支筆，攞啲綠色。有啲個背脊又一點點。有㗎，你可以一陣點翻黑墨都得㗎，冇所謂，你隨你啦。咁喺呢度咧，咁啊仲有一個紫色，點啲紅色得唔得㗎？冇所謂，有咪點紅色？有各式各樣又得，㗎黑色又得。嗱，咁咧你會睇到咧呢隻嘢咧入邊有好多顏色，咁譬如你而家話我中意點黑色，咁呢隻呢度都仲未乾晒啊，咁你輕輕點啊，幾點啊得㗎？係啊，幾點咪得，咁點埋咪得。係啊。咁呢個唔講下會遲啲啊因為佢乾咗咧。